大家好，歡迎收睇 Tony 嘅地產頻道啊！我係主持人 Tony。嗱，咁今日咧就即係而家現時嚟講係落緊少少毛毛雨嘅。咁今日咧亦都係繼續嚟到彩虹片區呢一度啦。咁啊，同大家一齊探盤啦。咁我知道好多朋友仔翻嚟大灣區置業啦。咁尤其喺中山買樓啦，咁大家都想揾一啲優質嘅樓盤嘅。咁我認為目前中山主城區優質嘅樓盤咧，其實真係唔算多嘅吓。而我今日要帶大家嚟睇嘅呢一個就係屈指可數之下其中嘅一個新樓吓。咁啊，亦都係市區樓盤當中最值得大家關注同埋考慮嘅一個樓盤嚟㗎。係啊，幸福匯4期啊，好多本地人咧都靜雞雞喺度買緊嘅一個樓盤啊。咁啊，佢並非係嗰啲2打6、3打7嘅一啲樓盤仔啦，而係中山本地人非常之認可嘅一個金漆招牌大社區嚇。咁項目咧總共係分為咗4期開發嘅。咁前面3期咧，咁個入住率咧亦都去到90%以上嚇。咁呢個數字可以話真係好堅挺㗎。咁本地人對佢嘅認可度咧，咁啊亦都係高到你唔信啊。咁啊喺石岐街，咁啊你講起幸福匯嘅話咧，咁可能真係冇人唔知啊！你求其一問嘅話咧，咁啊個個都知呢個發展商啊。咁啊佢嘅知名度咧，亦都係嚟源於呢一個片區係一個現代休閒中心加城市核心居住區啦。咁更加係西區目前當中最集中同埋最舒適嘅一個區域嚟㗎嚇。咁其實大家可以諗翻啦，一個區域如果能夠聚集呢2個標籤嘅話咧，咁其實係足以證明佢嘅價值喺度㗎。咁啊 Tony 嘅話咧，咁啊亦都係總結咗4大賣點喺呢一度啊。咁啊首先第一個嘅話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咧，係食正晒城市好多好嘅一啲配套資源啊，真係唔係講笑。如果你住喺呢度嘅話咧，咁再去對比翻一啲工業區啊，或者係一啲偏遠地區啊，係完全唔同感覺㗎嚇。呢度個配套嘅話咧，咁佢又係真係冇得輸㗎。佢係真正擁有一個成熟生活配套嘅一個地段啊。你諗到嘅，你需要嘅，基本上都可以喺度解決到啊。咁啊同時間咧，亦都係可以享受到興中廣場、天悅城、石岐大順3大商圈嘅一個輻射㗎。咁可以話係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啦。咁啊基本生活同埋呢一個需求啦，喺度基本上都可以搞得掂啊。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如果係香港嘅朋友想追求一啲成熟嘅板塊嘅話咧，咁我個人認為咧係非常之重要啊。咁啊幸福匯4期咧，咁啊距離呢一個香港嘅直通巴士站啦，都係講緊600米嘅一個距離嚇。咁啊步行大概都係10分鐘到嘅一個時間啦。呢個就真係好似斬料搭多嚿頸咁，幾香啊，係嘛？咁啊除咗直通巴士之外咧，咁啊搭車無論你係經深中通道翻香港、翻深圳，定係去廣州、佛山啦，都係2個字方便㗎啦。咁呢度嘅交通優勢嘅話咧，對於好多住喺呢一個區嘅香港朋友對佢嘅評價啦，真係讚不絕口㗎嚇。咁啊 Tony 咧喺度亦都係俾翻個 like 佢㗎。咁啊第3個啦，就係佢嘅康養資源咧，亦都係十分之豐富啦。咁如果大家諗住喺中山買個地方翻嚟養老嘆世界嘅話咧，抑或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啦，呢一個盤嘅一個康養資源啦，又真係好值得考慮下，因為真係隔離就真係中醫院嚟㗎啦。咁啊中山市3甲醫院當中其中嘅一間嚟㗎。雖然話聽個名就係中醫院啦，但係咧佢係中西結合㗎。香港嘅醫療券亦都係可以喺度使用翻㗎嚇。無論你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抑或係頭暈耳鳴、血壓高啦，都係可以得到及時嘅治療㗎嚇。咁啊，除咗醫療啦，咁啊佢周邊咧仲有一啲運動體育館啦，同埋一啲彩虹綠洲濕地公園啦。咁啊住喺呢一度嘅話咧，退休生活就係咁方便㗎啦。咁啊，第4個咧就係發展商而家年底咧，亦都係推出咗一啲特價單位出嚟㗎。咁啊，以前睇過幸福會覺得貴嘅，今次咧可以繼續睇翻過嚟啊。發展商嘅話咧，亦都係誠意咁推出咗單價12,888每平方嘅一個特價單位啊。可以話係新年優惠當中咧，呢個真係誠意滿滿㗎。咁今日咧，亦都係有2個單位帶翻俾大家㗎。第一個咧就係103方嘅一個實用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咁而另外一個咧係120方嘅南向冇遮擋嘅一個江景大3房嚇。如果中意視野開揚同埋望江嘅朋友仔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好啦，咁啊呢個屋苑嘅話咧，周邊嘅一個亮點咧都係非常之多啦，同埋非常之明確啦。咁啊示範單位到底有冇咁多亮點咧？事不宜遲，我哋即刻上片。
嗱，各位觀眾朋友，咁啊而家咧就上到嚟3座12樓呢一個示範層呢一度啦。咁現時我而家個位置嘅話咧，就喺呢一個工區嘅位置啊。咁其實可以睇到成個工區嘅一個光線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光猛㗎嚇。咁啊原因咧，呢邊咧亦都係整咗一個採光窗喺呢一度啦。咁啊通過採光窗嘅話咧，去透射翻入嚟呢一個光線咧，成個電梯間咧，咁啊光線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先睇一睇細嘅嗰個單位嚇，因為佢最細嘅單位嘅話咧，都係有103方嘅嚇。咁佢係做咗大3房嘅。咁啊入嚟之後嘅話咧，咁嗱，咁呢邊咧同樣都係搭配咗一個子母門嘅，係啦。咁啊到時候嘅話咧，呢一個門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同埋呢一個門鎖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啊入嚟之後咧，咁其實可以好清晰咁去睇到呢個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嚟㗎啦。咁其實呢個咧，我個人認為咧嘅作用咧都係比較大嚇。咁啊後期嘅話咧，咁啊亦都係可以喺度擺翻自己中意擺嘅嘢啦。咁啊亦都係可以擺翻台跑步機喺呢一度啦。咁同埋咧，咁到時候收樓咧，咁呢一個窗咧，咁啊開發商咧，亦都係幫你做好晒㗎啦嚇。咁啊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後期咧呢個趟門咧，咁佢都係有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嘅。咁啊入到嚟之後，咁啊呢個咧就係客廳啦。咁啊，成個客廳嘅一個空間感咧，我個人認為咧都係比較大嘅。咁啊，其實可以睇翻而家呢一個客廳嘅一個空間啦。咁其實係睇下有幾闊啦嚇。嗱，咁啊可以幫大家去實測下呢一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啦。咁啊，去到3.5米左右嘅嚇，成個開間咧去到3.5米咁上下嘅。咁啊，整體嚟講嘅話咧，都算係比較闊落啦。咁啊，入到嚟之後，咁啊廳出露台啦。呢個係廳出露台嘅一個戶型嚇，咁啊望翻出去咧，咁其實亮點咧，其實就好明顯嚇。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隔離呢一個樓盤啦，咁呢啲咧就即係講緊係早期嘅一啲產品啦，龍江水月熙園啦。咁啊望翻出去，人哋就樓貼樓，咁幸福匯嘅一個樓間距咧，咁啊都有成8米嘅一個樓間距啊。咁啊望落去係非常之闊落㗎嚇。咁包括現時嚟講，所有在售嘅一啲4.0住宅項目啦，咁佢嘅樓間距咧都係冇咁開揚嘅。咁如果按照呢一個開揚程度嚟講，我個人認為咧，佢係高於呢一啲新規嘅4.0產品嘅嚇。咁啊同埋嘅話咧，咁啊望翻落去呢一個單位，咁佢望翻落去咧，咁佢就係望翻成個園林景觀嘅。咁啊成個項目咧，咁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圍合式嘅一個佈局啦。咁啊入邊嘅一啲園林啊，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嘅嚇。咁同埋咧，咁呢個露台景觀啦，咁同時咧，亦都係有一啲缺點嘅，即係呢個咧就係睇個人嘅一個感覺啦嚇。咁啊望翻出去嗰邊咧，咁啊亦都係可以望到中醫院嘅嚇。咁有啲客戶朋友咧，佢就話啦，咁如果對住醫院嘅話咧，會唔會煞氣好重咧，或者係晦氣好重咧？嗱呢樣嘢咧就見仁見智嚇。咁啊有啲人咧，佢就可能會覺得哇，對住全中山最高消費嘅地方，財氣足係嘛？咁呢樣嘢就真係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嘅。咁啊同埋我哋而家現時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一個露台位啦。咁啊整體嘅一個露台空間咧，我認為都係夠用嘅嚇，都唔算話好細。咁我哋入去睇睇飯廳位置啦。咁啊，成個飯廳嘅話咧，咁現時開發商咧就擺咗一張1.6米嘅一個長條形飯台喺度啦。咁目測嘅話咧，4-5個人食飯咧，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啊，再睇睇廚房。廚房咧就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呢邊可惜，即係有啲可惜，擺唔到雙門雪櫃啊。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缺點嚟嘅。咁我哋睇睇嗰個生活露台啦。咁啊廚房嗱，其實出嚟嘅話咧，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呢個生活露台咧，咁後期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叫做家政區去使用翻啦，擺下洗衣機啊、曬晾下，咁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呢邊咧望翻出去咧，呢邊就係南邊啦。咁啊亦都係可以望到江景嘅。咁啊同埋可以望到遠處嘅一啲摩天輪啊、利和廣場啊呢啲咁樣都可以望得到嚇。咁啊因為由於今日嘅一個天氣咧比較朦朧少少啊，因為出邊係落雨嘅。咁啊視野係有少少受阻嘅。咁啊天氣好嘅時候咧，咁啊成個外景咧都係可以盡收眼底嘅嚇。咁啊我哋再睇睇房間啲位置係點樣樣啦。係啦，咁啊房嘅話咧就即係我之前都睇過好多次啦。咁啊即係都係中規中矩啦。咁啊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廁所位啦。咁啊廁所整體嚟講空間感都係夠用嘅，成個空間感係夠㗎嚇。咁畢竟嚟講，佢係103方，佢係做咗大3房嘅一個設計，所以佢每一間房同埋廁所嘅一個搭配咧，都係非常之均衡嘅。
咁啊呢邊啦，呢邊就係一個書房啦，咁細房咧，最細嗰間房嚇。咁啊雖然話飄窗呢個位咧，佢係唔可以拆嘅，咁但係咧，佢整體嘅一個空間咧，其實我個人認為咧就啱啱好啦。咁就算你喺呢一度擺咗個衣櫃又好，因為佢而家咧就擺咗一張書台喺呢度啦。咁啊，到時替換翻個衣櫃，呢度擺翻床，咁同時咧都係可以做到，即係至少唔係塞。咁啊，至少係兩邊落床先啦。咁同埋呢邊咧個採光面咧係南邊望翻光㗎。咁呢度到時候呢個飄窗台咧，咁佢嘅作用咧都係非常之大啦。咁啊，後期可以擺張軟墊喺度啊，咁啊望一望出邊嘅光景啊，睇睇外景啊，咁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再睇睇呢個其中嘅一間客房啦。咁呢間房咧，咁啊整體嚟講比啱啱嗰間房咧就會大好多啦。咁啊，就算你而家擺咗一張床，擺咗一個書台喺度，咁後期如果呢個位擺翻個衣櫃嘅話咧，咁我認為呢度擺翻張5尺床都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㗎。咁啊呢邊咧望翻出去咧就係一個園林景觀嚟嘅。咁呢邊咧就北向嚇，呢邊朝向北嘅，係啦，北向望翻園林景觀。咁我哋再睇睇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就入嚟之後，咁我嘅左手邊咧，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廁所位啦。啊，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咁啊，呢個衣櫃咧後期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嚇。咁啊，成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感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嘅。因為而家現時嚟講，佢做好咗一個成品櫃喺度。咁其實可以好直觀咁樣睇翻呢個成品櫃其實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擺翻張1.8米床喺度啦。咁啊同時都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㗎。咁啊主人房都係配備咗一個飄台啦。呢個飄台位係拆唔到嘅。後期嘅話咧都係可以放翻張軟墊喺度啦。咁啊望一望出邊嘅一個花園景觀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主人房嘅一個景觀咧都係望花園嘅，同埋呢邊都係向北嚇。呢個單位無論係露台，抑或係第二間大嘅客房同埋主人房咧，佢都係北向嘅。咁啊，再同大家講一講佢嘅交樓標準係有啲咩可以配備到俾大家咧。咁嗱，呢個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原裝交樓標準啦，呢一個廁所嚇。咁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呢啲，包括呢啲洗手台啊、鏡櫃啊、馬桶啊、淋浴門啊、呢啲衛浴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包括呢個單位嘅話咧，所有嘅一個冷氣，全屋冷氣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包括現時嘅呢啲燈啊、冷氣機呢啲冚唪唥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咁啊，廚房三大件啦，爐頭抽油煙機、消毒櫃呢啲都係廚房三大媽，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咁整體嚟講嘅話咧，幸福會103方呢一個積嘅話咧，我個人覺得咧，即係非常之實用嘅，即係我係比較中意呢一個戶型嘅一個設計嚇。咁啊，有入戶花園啦，同埋3間房嘅一個面積咧，都係做得比較平均啦，同埋客廳、飯廳啊呢啲位置空間感整體嚟講咧，就比較大啲啦。咁所以呢個戶型咧，如果係追求一啲舒適性嘅話咧，咁啊103方呢個單位，咁我認為係值得同大家去推介一下嘅。咁現時嘅話咧，咁啊亦都係做緊特價啦嚇。咁啊有一個中層單位啦，咁啊景觀同呢個係一模一樣嘅。咁啊現時嚟講嘅話，大概都係單價去到12000幾，12888一平方嚇。咁我認為嘅話咧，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再去睇睇另外一個大嘅戶型啦，120方啦。咁啊，行翻出嚟之後，120方就係對面呢一兩戶啦。呢兩戶嘅話咧，其實講真，我個人認為咧，呢兩個單位咧就有佢嘅優點，亦都有佢嘅缺點嚇。咁啊，首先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啦。嗱，呢兩個戶型咧，咁其實我亦都係百思不得其解啦。佢點解係咁樣設計？就算你係就呢個光景，你都冇可能咁樣設計嚇。因為我個人覺得咧，呢兩個單位120方嚟講嘅話咧，雖然而家係有做咗特價，係有啲單位係比較平嘅，但係咧佢嘅缺點就係兩戶嘅門口太近啦。正常嚟講，你去對比即係周邊嘅一啲樓盤又好，你去對比華園人行公園四季啦，包括你對比博愛路嘅一啲樓盤都好，但凡係大戶型嘅，咁佢都冇可能係做到兩個門口靠得咁近嚇。你話細戶型，其實我係可以理解到，但係你話大戶型嘅話咧，真係理解唔到嚇，因為成個私密性基本上係講緊嘅係即係冇私密性可言啊。咁啊後期嘅話咧，如果隔離嗰戶喺門口啊擺晒啲雜物喺度啊，咁對你嘅出門入門，咁其實都係受到呢一個困擾嘅。咁啊呢兩個戶型咧，其實我個人覺得咧就麻麻地嘅，因為畢竟嚟講，我個人覺得咧就
如果買得120方呢啲單位嘅話咧，就一定係唔中意同人哋共牆噶啦，係啦，呢一幅牆咁其實間開，其實呢兩邊就係呢兩個單位，咁我個人表示咧就唔係咁容易接受到啦。咁我哋為咗拍攝需求，但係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戶型啊。咁啊入嚟之後咧，咁啊都係同樣配備咗呢一個門啦，同埋呢個鎖啦，呢個鞋櫃啦，呢個飾櫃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啊入嚟之後呢個廳嘅話咧，就整體嚟講咧就比較大嘅啦。咁因為咧呢個係120方做3房，咁如果按照而家目前上市場上嘅一啲產品嚟講，120方基本上都係可以做到4房以上嘅啦。咁但係呢度咧做咗3房，咁整體嚟講就唔使講啦，廳大房大。咁啊入嚟之後，咁啊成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咧，都差唔多去到成4米嘅一個開間啦。咁整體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嘅。咁啊同埋嘅話咧，都係廳出陽台嚇。咁啊呢邊南向望翻出去視野一覽無遺。啊呢個視野係非常之開揚嘅，因為今日咧就有啲霧霾啦，出邊落緊雨啊。咁啊整體嚟講嘅話咧，呢個景觀同埋呢個開揚程度咧，呢個就係呢個單位嘅最大嘅賣點啦，就係賣景觀資源啦。嗱咁啊呢邊咧亦都係玻璃廠嘅一個舊址啦嚇，咁啊亦都係呢個玻璃廠有一定嘅歷史嘅，咁啊亦都係見證咗中山80年代嘅一個工業興衰嘅嚇。咁啊現時玻璃廠搬走之後咧，咁就俾華潤攞咗成塊地落嚟嚇，咁啊幾時開工咧就呢樣嘢就真係冇人答到你啦。咁啊呢個視野景觀咧就真係好老實講非常之靚啊！呢個視野景觀啊，咁同埋咧望翻出去咧都係我哋石岐嘅一個母親河啦，而且係南向望咁開揚嘅一個視野嚇。咁呢個單位最大嘅賣點咧，我認為就係呢一個景觀啦。好啦，咁我哋再睇睇其他位置嚇。咁啊入嚟之後，咁啊同樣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咁啊廚房嘅話咧，咁啊呢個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即係好老實講，呢個廚房咧真係有啲雞肋啊！真係細咗啲嘅，咁啊同時咧都係擺唔到雙門雪櫃。呢個擺入大單門雪櫃係冇問題，但係擺雙門雪櫃咧就真係有啲牽強啦。好啦，咁啊出到嚟呢邊嘅話咧，咁啊同樣都係預留咗一個位置去俾我哋去做翻一個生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咧就即係唔算話大嘅，咁啊但係咧呢邊咧景觀望翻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江景嘅嚇。咁啊整體嚟講後期咧可以做一個家政區啦，咁都係唔錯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睇睇嗰個正區啦。咁啊正區呢邊咧，咁啊同樣都係搭配咗3間房2個廁所嚇。咁啊入嚟之後呢度就係廁所位啦。咁啊廁所位整體嚟講嘅空間感咧都唔細嘅，中規中矩啦嚇。咁都係冇咩太大嘅一個亮點㗎啦。咁但係呢啲咧水龍頭啊、花灑頭啊、呢啲玻璃門啊、淋浴門啊、馬桶啊、星盤啊、鏡櫃啊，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好啦，咁啊呢邊咧就係一個書房啊。咁啊呢個書房咧，咁啊現時嚟講咧就擺咗一張床喺度啦。咁後期呢邊再做翻衣櫃，咁啊整體空間咧都仲係有嘅嚇。咁啊 OK 嘅呢個書房。咁呢個咧就係客房啦。哇！呢間房就真係好大啊。咁啊，即係佢82方做3房2廳2廁，即係好老實講，佢啲房咧真係做得比較大嘅。我認為咧就即係擺張6尺床，同埋做翻個衣櫃喺度，都仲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同埋呢度呢個飄窗咧，可惜就唔可以駁啦嚇。咁啊，即使係呢個飄窗唔可以駁嘅話咧，咁依然都唔影響佢嘅空間嘅。成個空間感咧，即係我個人認為啦，都係好大嚇。咁啊，望翻出去同樣都係南向望江同埋望城市景啊，幾重景觀係可以望到嘅。嗱，嗰度就係摩天輪啦，你影一影俾大家睇睇下。嗰度就係摩天輪啦，啊，中山嘅一個標誌性嘅一個建築物嚇。咁我哋出翻去睇睇主人房。主人房咧就之前都有睇過嘅，都係比較闊落㗎啦。啊，呢個主人房真係冇得彈㗎啦。咁現時嚟講，佢已經做好嘅衣櫃啦。咁呢個衣櫃咧就即係做得比較厚身嘅嚇。咁就算你做咗一個大衣櫃都好啦，呢度擺張6尺床喺度啦，咁完全3邊落床，一啲問題都冇啊！咁同時咧，呢個主人房咧，咁啊亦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採光窗嘅嚇。咁整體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唔錯，採光面非常之唔錯啊！同埋呢度望翻出去嘅景觀視野，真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嚇。咁即係你話呢個單位，如果你係
優點嗱唔使講啦，房大廳大啦。咁佢嘅缺點咧就即係同隔離嗰戶咧就同樣咧都係使用一個共牆啦，同埋門口黐得太近。咁呢樣嘢我個人認為咧就即係對於我而言啦，我係接受唔到嘅。因為你話細戶型嘅話咧，你係黐得咁埋，我表示係可以理解。但係你大戶型嚟講嘅話咧，你兩戶拼埋一齊嘅話咧，我認為今時今日喺呢個市場上呢一種戶型嘅話咧，真係有啲過時啊！呢一個設計師應該就真係，我覺得應該要反省下啦。OK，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咁現時嚟講嘅話咧，而家亦都係有一啲樓層喺度做緊特價單位嘅嚇。咁啊，大概均價咧係12,888啦。咁啊，總價嘅話咧都係比較吸引嘅嚇。咁整體嚟講嘅話咧，如果你話真係156萬、160幾咁，如果買翻呢個單位嘅話咧，咁如果又係追求一啲光景資源或者係視野開揚嘅話咧，咁我認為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咁亦都係可以過嚟睇一睇嘅嚇。好啦，咁 Tony 今日嘅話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如果中意 Tony 嘅頻道嘅話咧，咁亦都係可以 follow 翻我嘅。好啦，咁今期嘅視頻就同大家講到呢度，我哋下一期見。